今日同大家分享青富苑2到3人單位間兩房裝修設計。今日呢個單位咧，呢度一入門口啊，全屋會鋪翻木紋磚，呢度會做翻一個鞋櫃，咁就600闊嘅，就同拼翻嗰個雪櫃。咁上邊咧就想做翻個吊櫃喺度，然之後咧呢一邊咧就間翻間房，裏面唔使做家私，淨係間房，跟住外面一個獅子櫃。咁呢度就木間嘅，然之後呢度就 sofa， 呢度就4尺半床，床尾一個衣櫃。跟住呢度有個飾物櫃，留空400就係一個趟門，雙趟嘅玻璃門，係啦，到時呢度要留翻條尾。咁呢度就一個電視櫃啦。咁成屋嘅電咧，如果需要改就改，油漆鏟底批灰又有。廚櫃咧就呢度做個 L 型嘅，係露頭升盤要500闊，跟住個洗衣機，係啦，呢度就做一個薄嘅調味吊櫃。咁呢度就做翻個一環過嘅吊櫃，就盡量遮呢隻窗，咁就會有假天花。廁所都係有假天花。咁呢一度咧，假天花就想盡量 keep 翻呢兩條嘢嘅，然之後塊鏡就唔拆，淨係做翻個地櫃，想包咗呢條喉，係啦。咁就兩個廁所同廚房都裝個抽氣扇，廁所用綠點，地磚啊牆磚都保留，係啦。